細個阿婆成日煮俾我食無他，阿婆台山人啊，細個好中意食嘅。不過嗰陣唔係用豆角，有時會用通菜。嗱，都有黃鱔嘅，係呢一種嘅。咁佢就唔同啊！我哋上次去到台山嗰啲，佢話你要幾多斤黃鱔啦，咁就唔係嗰種嘅，就係一煲過嘅。嗱，呢度有黃鱔。如果喺廣州嚟講咧，一啲飛魚菜咧，其實我哋好中意食呢一道菜嘅，但係一定要做得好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星期日，我又邀請到個女同我哋嚟食飯啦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芳村金記啊。咁啊呢度食咩咧？最出名咧就係台山黃鱔煲仔飯。呢度大多數咧都係一啲台山風味嘅美食嘅。又到讀餐牌時間啦，就係呢個啦，金記經典粵菜台山風味，我哋已經係第2次嚟㗎啦。咁佢哋呢度咧，除咗煲仔飯以外咧，梗係五味鵝啊最出名啦嚇，46蚊一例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兩個我哋都係想試嘅。手揸燒排骨68蚊一件，呢個已經係考慮中嘅。咁同埋仲有呢個先勁啊！但係呢個咧要等1個鐘頭嘅，68蚊一隻，呢個係土雞嚟嘅。咁啊再嚟咧就呢啲不得讀啦嚇，甚至乎五味鵝亦都有38蚊。中意食鵝掌翼嘅咧，呢個中意啊！白灼豬肚啦，呢個係沽清嘅。咁啊，再嚟咧就係有魚啦，呢個係瘦身鯇30蚊一條啊，抵食嘅。咁啊，至於我哋今日咧係想食酸菜魚嘅，因為個女嚟咧，我哋可能會叫一個酸菜魚。咁啊，至於燒排骨定雞考慮中。燒排骨就唔使等咁耐，但係上次食過雞咧就等得耐啲啊。嗱，接落嚟啊就係開始一啲台山比較有特色嘅菜式啦。枝竹絲瓜浸珍珠蠔啦，35蚊咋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呢度仲有魷魚圈，魷魚圈就唔係好台山特色啦，係嘛？呢個係比較有台山特色嘅，呢個係叫做農家蛋角鴨仔菜，26蚊一例嘅，係咪？咁啊，九肚魚就唔係好台山特色啦，因為台山特色菜咧喺後邊嘅。嗱，譬如呢一個台山菜花炒花肉啦，又或者呢一個鐵板珍珠蠔啦，38蚊一例。咁既然有得五味鵝，梗係做埋鵝腸啦，鐵板鵝腸33蚊一例。咁啊，再嚟咧，仲有呢個其實都幾好，鐵板肉碎豆醬啫豆角啊，呢啲係台山菜嚟嘅。咁啊，甚至乎牛仔骨啊擺上去鐵板上邊又有啦，大腸又有啦，珍珠蠔焗蛋啦，功夫魚腸即係攞個鐵板上都有嘅。咁至於主食方面咧，呢個就勁啦，真係台山特色啦！紫菜肉絲蝦米鹹湯圓，我係好想食呢個嘅，因為我哋又未食早餐，而且都要叫主食噶嘛，呢個要考慮。總比叫個咩炒牛河啊，或者炒麵好啊，呢啲翻到去龍津路大把有得食啦，呢個可以考慮。咁啊，再嚟啊，就係今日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招牌台山黃鱔飯。話說而家咧11點24分，我哋計劃係11點鐘嚟到嘅，一嚟到咧落單叫呢個煲仔飯，我已經第2次嚟啦，上次食唔到，非常遺憾，今次睇怕都食到啦。嗱，我哋係落好單啊，因為佢煲仔飯好大，所以咧我哋通常叫3道菜嘅話咧，都係菜啦、飯啦，同埋一個酸菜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淨係點咗豆角啦、酸菜魚啦，同埋飯嘅。咁啊，至於呢度咧，仲有其實好多好嘢食嘅。要多隻烤雞啊！好啊，打包帶走。你要攞翻去個焗爐一焗翻佢，今晚食好唔好啊？好。呢個提議非常，我哋就醒啦，即刻去落多一隻燒雞，唔可以叫烤雞，燒雞係燒土雞，咁咧就要等1個鐘頭嘅，咁我哋食飯1個鐘頭差唔多啦，跟住打包帶走翻去慢慢嘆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咧睇見隔離台嗰啲食客上嗰啲份量超巨，嗰個煲仔飯咧係細份嚟嘅，真係太誇張。我諗我哋坐埋過去咧都未必食得晒。咁啊，講下交通路線先嚇。
千祈唔好以為好遠，其實好近嘅啫。首先第一個咧，佢呢度係好近洲頭咀隧道嘅，但係咧洲頭咀隧道嗰邊係冇地鐵站啊。我哋會過翻去芳村地鐵站，喺呢度行嘅話，16分鐘就會到㗎啦。條路都還算好行嘅，因為咧會經過中市市場後邊嗰一紮嘅路嘅。咁啊喺呢度係啊，芳村大道東呢度屬於。咁啊再行過啲咧就已經係信義路、信義會館嗰度㗎啦。遲啲呢度咧就會整到好靚㗎啦，可能係全廣州最靚嘅地方。係啦，有地鐵11號線。咁啊呢度咧喺呢度一出去就已經係望到江啦，超級靚。望過去就係白天鵝啊，沙面島啊。不過咧而家全部整緊啊，未有咁快住。哇，勁啊！第一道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豆角蝦醬啊，肉碎嘅。咁咧好勁嘅蝦醬味。啲豆角咧啱啱追完上嚟，用個鐵板追上嚟嘅。上次買咗啱都未喐過咁樣好似。有，不過我冇落咁多啊。細個阿婆成日煮俾我食無他，阿婆台山人啊，細個好中意食嘅。不過嗰陣唔係用豆角，有時會用通菜。出去餐廳嘅通菜館嘅，屋企邊度淨係用好通菜館咁浪費咩？梗係落埋通菜葉啦，係咪？會好長嘅，有時又會落腐乳嘅。豆角會少啲嘅，而家先至多用豆角，同埋而家夏天到豆角又上市。不過豆角可能通常都係海南島豆角多啊。下邊你啊，咁啊你話多唔多油？肯定係要多油啊！呢啲唔多油，下邊全部黐晒鑊咯。所以呢一味餸咧，其實要鬥快食嘅。當你如果太耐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軟晒嘅。不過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，嚟呢個餐廳咧一定要早。係中午還好嘅，如果傍晚我哋上次遲咗。好似6點鐘嚟到啊，5點鐘開門，6點鐘嚟到，冇㗎啦，係啊。其他餸佢都好多。哦，咁繼續講翻呢個先，啱啱好喎，佢啲鹹度有肉碎，但不多，鹹度啱啱好嘅，呢個熟成度係啱啱好，火候又啱啱好，又唔會話鹹到你要飲可樂先得嘅，冇嘅。唔使落鹽。唔需要落鹽嘅，但係蝦醬唔使落鹽。通常我哋會叫鹹蝦醬嘅，以前係即係蒸瘦肉啊、肥肉啊、花肉嘅，好味。個豆角咧又唔會話索晒汁落去嘅，但係喺個表面度掛住嗰啲鹹蝦醬。哇！如果唔係點咗煲仔飯嘅時候咧，而家再點個白飯嚟嘅，哇！撈飯正到啊！咁啊，只可惜就美中不足嘅就係煲仔飯上嘅時間係需要比較遲啦。當然人哋落單嘅時候已經講咗㗎啦嚇，如果時間上嚟啱啱好就 very good 啦。不過都唔緊要嘅。哇！你睇呢啲有啲仲辣到燶晒喎。呢個嗱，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其實食到呢個階段咧，嗰啲豆角開始變軟啊，所以咧你絕對就唔能夠等到煲仔飯上嚟我先食咧，唔得嘅。咁千祈唔好以為得上邊少少啊，下邊都有好多嘅。呢個細煲啊！呢個咁大煲啊！哇！我簡單翻動一下啫，8人台你都食唔晒呢個煲仔飯，仲係細煲啊！如果唔係睇見隔離台嗰兩個靚女咧，我以為佢落錯單㗎。豆角仲食緊，等個老婆刮啦，係咪啊？佢刮煲仔飯最叻嘅，都唔算煲仔飯喎，都唔算仔嘅。飯之後再炒翻嘅，加翻落去嘅。嗱，都有黃鱔嘅，係呢一種嘅。咁佢就唔同啊！我哋上次去到台山嗰啲，佢話你要幾多斤黃鱔啦，咁就唔係嗰種嘅，就係一煲過嘅。嗱，呢度有黃鱔。咁但係佢話，哎呀55蚊我要成煲半煲都係黃鱔，咁你唔可能嘅嚇，係唔可能嘅。趁熱試下煲仔飯先。哇，幾多米？係咪？正唔正啊？冇錯，老婆講得啱，佢係有炒過，但係咧一樣有嗰種煙燻味、燶嘅味啊。咁啊黃鱔都好軟糯嘅，同埋我最中意嘅一樣嘢就係夠乾水，因為我好怕食煲仔飯咧係攞啲油去令到佢快啲熟嘅，呢度絕對唔會，因為咧有啲米粒係咪？佢每一粒米咧都有上到色嘅，即係喺後邊已經係調味嘅時候咧已經落咗油豉油啦。就黃鱔血啊嘛，
好似上次去台山都係，佢唔會俾你後期落油，唔需要，佢係個師傅已經處理好晒。哇！唔油好啊，係啊，加埋啲豆角，燶咗個豆角，最美味啊！哇！好彩我哋今日有揸車啫，有揸車呢個煲飯食唔晒打包，今晚可以繼續食都 OK 嘅。等我揀條黃鱔肉試下先咧。嗱，佢係呢一種嘅，再俾大家細睇下。係撕開咗嘅，但係佢就唔會撕到好長嘅。乾身嘅，好似呢一個咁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再要叫佢加黃鱔，咁應該都係可以嘅，俾錢㗎啦，係嘛？唔會話有嗰種好肥膩嘅感覺嘅，啲黃鱔係。呢度做法幾特別嘅真係。怪唔得咁多人對呢度趨之若鶩咧。而家差唔多12點，俾大家睇下後邊。12點未夠坐滿㗎啦，係啊。咁佢仲有偏廳嘅，相信都已經俾人預約咗。2樓仲有係嘛？好似有嘅。佢話點都好啊，最緊要嚟得夠早。我繼續食法，香得嚟又唔會話好多油啊！就算我翻到去下邊呢度，再嚟睇下嗰啲飯底啊，係咪？佢係黐得實啲嘅，就真係刮唔起嗰種嘅。佢應該係喺裏邊焗咗一段時間嘅。仲喺度講緊嘅時候咧，呢個係上埋，呢個係女最中意食嘅嚇。酸菜魚啊幾錢啊？唔記得啦，40幾蚊啊，48蚊。係捉一條魚嘅，唔係嗰種攞啲魚肉嗰種咧，即係而家咪有啲散裝，有啲散裝魚啊，佢唔係，佢係魚，就係捉魚嚟嘅，所以我哋先要叫佢嘅。咁啊，辣椒啦、蒜蓉啦，幾好啊！其實個女咧就係為咗呢個酸菜魚而嚟，我就為咗個煲仔飯而嚟嘅。我哋咧仲打埋包，跟住烤雞、燒雞翻去嘅。攞嗰啲魚片啊，即係而家出邊有一啲。直情就係攞係咪啲？唔係啊，合成嘅，有啲假嘅。唔會話新鮮。咁咪嗰啲叫高科技食物啊嘛，呢啲就唔會嘅。起碼你見翻條魚先啦，係咪？其實咧，如果喺廣州嚟講咧，一啲非粵菜咧，其實我哋好中意食呢一道菜嘅，但係一定要做得好咯。嗰啲連鎖店咧，基本上就最好唔好啊！以前喺德政唔係倉邊路咧，有一間叫做咩哥話強哥啊，仲強記酸菜魚，哇！佢哋好中意食嘅。唔知呢度又可唔可以去到嗰個水準咧？唔知，等我食完碗飯再講。碗飯真係非常好。接落嚟我試下呢個酸菜魚啊！老婆都冇彈咁就應該係幾好嘅嚇。嗱，一片片魚肉，咁啱先猛咁喺度講啊！呢啲咧係成件魚肉係咪？大家睇見啦，冇花架㗎，算唔算太辣咧？還可以係咪？好啊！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呢個算唔算你食過最好？應該未算嘅，都差唔多啦嚇。起碼啲魚夠新鮮咧，俾佢食咧，我哋都放心啊嘛。因為我哋廣東人食嘢咧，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新鮮嘅。嗰啲魚起晒雙飛啊嘛〜呢啲鯇魚啊？呢個應該係瘦身鯇嗰個。係啊，鯇魚。又滑又嫩，起雙飛。係啊，幾好啊！咁同埋大家唔好以為得個汪水，其實下邊就好多。先唔好講佢哋食咗嗰啲先啦，下邊有好多，我哋點食晒？呢個可以打包啲先。係啊，除咗豆角之外，全部都係要打包。反而有時候去翻啲廣東菜餐廳食嘅酸菜魚咧，可能有時候仲有信心。不過水煮牛肉我哋試過幾次都係最好不必啦。係酸菜魚可以值得一試。嗱，跟住多我唔試啊，試少少酸菜啊。其實我就好中意食嘅，但係咧真係唔敢食咁多。我係中意食呢啲酸菜多過食魚嘅人嚟嘅。就係呢種感覺啊，有啊。嗰種一食落去崩鼻嗰種感覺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咁啊，同埋唔算太辣，就係先頭嗰條酸菜有少少辣嘅，咁正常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啲魚咧就多一啲嘅。我老婆啱先講呢啲咧就可以好似一件豆腐咁揼到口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太喜歡嗰種。其實老婆係中意食魚嘅，我就真係好一般嚟嘅。
又有魚尾啊，俾佢夾咗啦，魚頭都有㗎係嘛？好似我揀嚿呢嚿添啦，我揀嚿呢嚿添啦。咁啊，其實最相比之下咧，真係我鍾情呢個煲仔飯更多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佢嗰啲黃鱔咧，你唔好睇佢咁少，其實係飯多，所以先顯得黃鱔少嘅。你要顯得黃鱔多，好簡單，俾少啲飯你咪得啦，係咪？呢度幾多人份名？如果唔點其他餸嘅話，我諗4個人啦，係啊，同埋都多黃鱔嘅，啲黃鱔咧有啲係好長嘅，同埋佢啲黃鱔係有少少係糖嘅味嘅，應該係少少甜嘅味，係啊，唔係有黃鱔血，有黃鱔血咁樣。其他菜式咧，俾我哋已經食得七七八八啦。雞咧就終於上咗嚟，咁咧老闆娘千叮萬囑，從啱先落單到依家咧，佢都講噶啦，一定要新鮮食嘅。咁我哋都知道，我哋係為容量有限，但係又真係好想試，咁咧就只能係叫佢斬咗佢食剩，打包帶走。佢係切到大嚿呢種嘅，咁啊大家就覺得奇怪，點解我咁耐都未食咧？其實係好易嘅，啊老婆摸過啦，佢黏住咁嚟攞先得嘅。我哋係攞隻筷子啊，係唔係烤係燒？啱先已經俾老闆娘更正咗我一次啊！我去問佢啊，老闆娘係咪有烤雞？佢話冇烤雞喎，燒雞係啊，燒雞烤雞唔同啊！烤雞啊，你喺電磁爐度啊！嗱，揀極都未揀到嗱，我未試啊！我揀一件我中意食，佢哋唔中意食嗰啲部位啦，呢個部位啦又係好好味啊！正喎！哇，滴晒汁咁嘅喎，試下呢個先啦擺住油椒雞，慢慢搣開少少。呢部分咧就雞白肉嚟嘅，哇！呢啲咧要攞手搣先好食嘅嗱，我啊食咗一啖啦。呢個咧雞咧，呢個白肉呢度咧，啲肉咧係有咬口嘅。通常你做燒雞嗰啲咧食落去好似棉花咁樣啊，骨都有味。係啊，通常燒雞都唔會用靚雞做嘅，佢哋都用靚雞。係嘅，真係嘅，係貴㗎68，但係咁靚嘅雞喎，一諗埋個雞種就覺得唔貴。老婆講得啱啊，仲食得出雞味，調味非常之簡單嘅，佢唔係用落蜜糖嘅，鹹鹹地啲啲咁多鹹，比我哋食嘅豉油雞咧仲要淡味嘅，又係食到嗰啲雞咧靚雞新鮮雞咧，食到後段啊，即係啲白肉咧有少少酸酸地嗰種感覺咧，呢度又揾到，第一次食燒雞食到呢種感覺。有2次食得靚嘅燒雞，有一次就係嗰個土窯雞啊。哦，惠州度係好遠啊！惠州，但係嗰個好遠嘅嗰個揸車。如果今朝我哋同樣時間出門口，依家差唔多到得到嘅。嗱，再換個角度睇下，佢啲皮下脂肪亦都唔算太勁，係咪？嗱，再同大家講下呢個咩位置？呢度就屬於芳村接龍里啊！再行過少少咧，就已經係鶴洞大橋嘅。呢個真係好味，怪唔得老闆娘千叮萬囑一定要新鮮嘅。仲要咧，我已經食緊一嚿最唔好味嗰嚿嘅。係啊，試埋嚿好味啊，不如好脆啊！呢個呢個，你睇下嗰啲骨仲係鮮嘅，佢唔係雪藏嘅，睇得出係嘛？嗱，係咪似我哋食白切雞嗰啲，仲有少少見紅㗎？真係，哇！嗰啲皮超正，哇！係有味嘅，少少脆。呢1個鐘頭值得等，真係值得等。值得等啊！呢1個鐘頭。真係靚雞啊！嗱，真係咬過都要俾大家再睇下。呢一嚿通常咧，如果我哋快餐店咧，呢一嚿咧，你係好容易就搣得開嘅筷子鬆好啲啊，筷子搣開。呢度啊，齒嘅都齒唔開，嗰啲雞肉咧係好實正啊！啱啱過線火係控制得好喎，自己一家人冇所謂啊，一路食嗰啲雞白，一路點嗰雞汁，哇，最美味！啱先同個老婆喺度討論緊，究竟係佢係焗定係燒？咁佢講係燒，就應該唔係焗嘅。嗱，你睇呢度就係啦，近雞翼位呢啲咧燶咗嘅，咁佢可能嚟到嗰啲熱源啊、炭啊嚟得比較遠，咁咧所以咧需要時間比較耐啦。有一種煙燻嘅味道咧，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又唔會話好乾好柴嘅喎。個女咧連續食咗2隻雞翼，你覺得呢3道菜邊個最好食？
酸菜魚，第二就係應該係燒雞啦。燒雞咧，由於嘅雞翼最喜歡，佢食咗2隻雞翼，係啊，嗰、個雞翼佢嗰啲更脆啊！啱先我見到嘅，我聽見佢咧而家咬落咧卜卜聲啊！佢一定要見啲汁。係，唯獨就係等得耐咗啲咯。嗱，不過都值得等嘅，都係嗰句，值得等。好似鮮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咁啊超多打包，最終埋單咧209蚊。老婆猛咁喺度講啊，同北京路嗰間比，咁我都同佢講冇得咁比嘅，嗰度係北京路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有揸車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嘅啫嚇。咁啊，而且咧你嚟到呢度咧，仲可以再去買餸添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過去中市市場買餸，買完餸如果唔落雨咧，再帶個女去睇一個佢未去過嘅地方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嚟到中市市場啦。大家睇下後邊呢度，如果一直有留意我哋嚟中市市場買餸嘅影片都知道啦。呢度之前咧咪作為一個臨時擺賣點嘅，因為前邊啊百合園市場室內部分咧咪火燭嘅。我哋之前嚟到呢度咧，全部都係臨時擺賣點啊！嗱，而家連呢啲蔬果、蔬菜、水果區域嘅全部掛住牌。依家咧就太好啦，終於入翻室內。據說啊，嗰個火燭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電動車電動自行車嘅電池充電啊！咁你話啊，係咪要規管好咧？而家呢個時段咧係中午嘅1點2個字啊！咁所以咧市場呢度冇乜人，再加埋因為落雨，咁啊情況就梗係冇朝頭早咁多人㗎啦。我哋嚟到呢度咧有幾樣嘢想買嘅。雞蛋可能會買，因為個女要求，因為佢今日有同我哋嚟，可以買多啲嘅。第二個就係粽係應該會買嘅。咁至於其他咧，蔬菜都要買。咁我哋可能會入去市場室內部分睇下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之前咧咪火燭上邊燒到，即係講人啲差唔多通晒咁滯嘅嚇。依家咧就全部重新裝修翻好。下邊又變到菜檔添喎，好似仲企理過之前喎，即係未火燭之前喎。咁我記得以前我哋成日喺1樓下邊咧，呢度買水產啊，買魚㗎。再嚟就已經睇見荔枝，呢啲係糯米糍10蚊一斤，係啊10蚊一斤。反而啊龍眼仲貴啊13蚊8，遲啲就平㗎啦。咁啊落雨嘅好處就係冇咁熱咯，嗱嚟到呢度幾舒服。嗱個女盤埋嚟咧就係好嘅，請咗佢食酸菜魚之後咧，佢又負責幫手拎菜啦。咁啊呢一行咧已經全部變翻晒菜檔，正啊！睇下價錢有冇好似之前咁經濟實惠？我哋又買番茄2蚊半 ，OK 喎呢個價錢係嘛？係啊，揀到嘅。揀番茄嗱，佢仲教個女揀番茄。等我都學下先。其實我就梗係識嘅，唔好爛啊，攣落去好似就嚟爆咁就得㗎啦，就冇乜特殊要求嘅。再嚟啊，佢又賣苦瓜係嘛？呢啲冇咁苦好啊，係啊，8毫子1斤啫喎，但係你哋食唔食啊？食啊，我食苦瓜㗎，食苦瓜對身體好啊，又降血糖又降血脂。苦瓜同埋番茄，我哋就買齊啦。咁我哋再繼續睇下呢個新中市市場啊，百合園市場啦。咁以前呢一堆都係賣蔬菜嘅，但係當時咧就感覺上梗係亂糟糟㗎啦。依家咧就梗係記理咗，亦都好正常嘅，新㗎嘛。咁呢一行咧，我仲記得有檔唔知賣菜定係賣水果啊，老闆娘咧仲帶湊住個孫賣冬瓜嘅，咁啊個孫睇怕都好大個啊！再嚟貴咩啊？15蚊2斤添就已經8蚊1斤喎。買啊白瓜好啊，買白瓜。白瓜呢種係呢邊三水白瓜2蚊斤，白瓜好可食率高。切咗頭尾皮都唔使點批就得㗎啦。嗰啲有啲似。係我媽買啲香瓜，唔識買。買咗白瓜。買咗白瓜。白瓜攞翻去煲湯，
煮麵嗰啲各種都得嘅，但係最好嘅梗係煲鹹蛋黃湯啦，買啲鹹蛋。好啊，煲湯，煲節瓜湯，夏天最愛。哦，3個4係嘛？好啊，幾多條啊？2大條。嗱，啱先咧，我喺度買緊白瓜嘅時候，我聞到呢邊嗰啲黃皮非常之香。9蚊一斤，咁啊之前買嗰啲今朝食咗啦，再嚟仲有呢個增城桂味8蚊啊，成碟12蚊，基本上就咁嘅價錢啦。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老細呢啲就係燒臘檔，呢幾檔都仲喺度嘅，勁啦，好在啫，呢個就可能未翻嚟啦，隔離啲檔又翻咗嚟。通常去到晏晝嘅時候咧，呢幾檔老細就會做特價啦。而家呢個鐘數就梗係未住咧。再買冬瓜，好啊，要。今晚煲埋。今晚煲冬瓜湯，食埋嗰啲燒雞，食埋嗰啲飯咪得咯，幾好啊。冬瓜定。你要青瓜定，冬瓜定，定係成嚿咧？成嚿要唔晒？成嚿可能都唔係好多。佢唔係好大嚿可以。冬瓜有大嚿啦。係啊。睇下有幾重咧。好似中市呢度月頭嘅時候咧，上月頭啊，而家7月啦，嗰度已經整翻好嘅，只不過我哋成個月冇嚟過咁解嘅啫。企理咗嘅，舒服咗嘅。咁包括上邊嗰啲雨棚都係，尤其咧而家落緊雨啊，咁其實唔使擔遮得嘅，幾好啊！但係呢檔好似未開翻喎，定係呢檔咧我都唔記得啦。嗱，個女咧幾聽話，幫我哋拎菜。咁再嚟呢度嚟又見到苦瓜，而家苦瓜好大嚿喎。咁當然品種唔同嘅，寧夏菜心啊都仲有，連西瓜都有得賣添，勁喎！嗱，而家整翻呢度之後咧，嗰啲胡椒就翻晒嚟。我仲記得大概呢個位置應該就係呢個老細啦。個木瓜好鬼好食嘅，好靚啊！不過只不過而家可能未有貨到嘅啫。嗱，我見到後邊啊，呢度。呢一檔木瓜2蚊半，而家賣緊19葱木瓜，遲啲再熱啲就好食啦。就翻到以前咁，我老婆喺度講啊，呢度室內市場啊賣雞嘅，我哋仲要買啲咩？糉啊嘛，雞蛋。嗱，包括咧以前啊，我哋最中意買雞嗰幾檔咧，呢度都仲揾得翻㗎嚇。咁我哋就入室內呢度行下，但係應該冇乜嘢買㗎啦。但係咧，粽同埋雞蛋會買嘅，咁睇下室內呢度冇，同埋唔知紅記搬翻嚟未咧？以前紅記啊賣包嗰個老細咧，都會喺度擺檔。嗱，呢個姨我認得啦，徒手捉魚嗰個姨啊嘛，係嘛？咪又喺翻呢個位咯，勁啊！嗱，我哋再細睇一下2樓嗰啲消防噴水喉咧，排到滿啊，密麻麻嘅，梗係啦，接落嚟，我哋就見到雞蛋啦，睇下咩價錢先。琴日我哋去到江高嗰度啊貴啊，唔知呢度睇唔到一餅幾錢喎。兜轉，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啦。呢度向右轉咪就係榕樹檔嗰度咯，賣雞嗰幾檔咯，係嘛？以前我哋最中意喺呢度買雞嘅啦。之前咧因為整啊，所以又冇過到嚟呢度嘅啫。你睇，依家又開翻檔啦。如果係嚟呢度買雞咧，最好你又揾翻嗰啲同聲同氣嗰啲啦嚇，大家明就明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我哋都好多經驗㗎啦，已經。嗱，之前咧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啲雞係真係靚嘅，包括我哋啱先頭啊去嗰度食燒雞咧，點解佢咁靚啫？係咪先？就算佢係唔使去供貨都直接過嚟呢度攞，睇怕都唔會貴得去邊，係咪先？咁包括觀眾都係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，喺度整好佢，叫佢烚熟佢，然之後大過關呢度行前少少就地鐵1號線啦，就坐到去廣州東，翻到嚟呢度啦。嗱，見到個老細喺度坐陣就紅記賣包嗰度，包括啲茶樓點心啊、蒸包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可以令到我哋唔去龍津路市場買包嘅，只有佢呢度嘅啫。最後我哋買埋粽同埋雞蛋，咁就走啦。咁都好嘅，其實因為中市市場呢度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都係有瓦遮頭嘅，我哋唔好行翻去中市嗰邊就得㗎啦。咁呢邊咧就其實叫百合園嘅，咁再嚟呢度又有雞蛋賣嘅。但係如果買粽咧，就可能要講運氣啦。唔知老細今日有冇做？因為而家呢個鐘數咁早，應該有吧。
我哋又翻嚟呢檔啦，都講過好多次。不過今日特別啲，今日係阿靚仔看檔你嘅。食？我要買呢只，呢度4隻再買10蚊。突然間咧又落起大雨，不過好彩我哋買到粽，呢度用咗20蚊嚇。有肉嘅就10蚊4隻，冇肉嘅就即係揀水啦嚇，就10蚊5隻。食咗咁耐，都係呢個最好啊！真係。哇！我哋都算好彩啦，買完粽就開始落雨啦。咁原先我哋計劃咧就同個女過去元大廈下邊睇下嘅，甚至可能放無人機嘅。依家我講話無人機啦，過去都唔適合嘅，因為雨越落越大。咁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你哋各位觀眾下集見。佢今日食得好開心，拜拜。冇得去元大，就係冇得去元大廈啫。佢仲要俾幅圖我睇，話嗱你睇下廣州呢度，跟住我話陣間帶你去啦，好近嘅咋。係啊，係真係好近嘅係啊，呢度。呢度就係佢就喺芳村嚟啊，芳村大道東落啲，對面就係南蒲島啊。係啊，下次帶佢去南蒲島食嘢嘅時候再去睇咯。係啊。幾多雞啊？應該5蚊。我哋咧就俾咗停車錢啦，5蚊。其實咧呢度啊就啱啱係我哋今日中午食飯同埋地鐵站嘅中間啦。轉左就去食飯嘅，轉右就係去金記啦，嘅地鐵站啦。金記其實就喺對面嚟嘅啫。就喺對面先望到。係啊。揸車就反而係。因為我哋好多嘢買啊，所以只能夠過嚟。好在咋，如果唔係落住雨，你點過？如果過馬路，嘿，好睇咯。都成10分鐘左右嘅行。